迎翻到嚟693為上，我係69啊。上一集我 promise 大家嚟到 Day 2啊，就係我住呢一間酒店 One Fukuoka 嘅酒店開箱啊，係咪好期待呢？就趁我朝頭早買咗外賣呢，就從大家由入口開始睇。一入到嚟呢，就會見到有一間 cafe 嘅，再向前行有呢一埲牆就寫咗呢一間酒店嘅名 One Fukuoka， 再右轉呢，就入到呢個好 private 嘅 area 呢，就係嚟搭呢個升降機上我哋呢個房嗰度嘅。上一次呢已經去咗19樓呢睇呢個 lobby， 所以我哋今次呢直接去到18樓就係我間房。呢間酒店好串㗎，就係得2層㗎咋，就係18同埋19樓啦。呢個升降機你睇下佢嘅裝修都係非常之有呢個氣息同埋好文青，好有 feel 㗎。間 lift 咧都好有香港人嘅速度啊！哇，咁快呢，我哋就去到18樓啦！一打開個 lift 門，你見到，就係見到呢個大堂嘅位置。再入去個房嗰度呢，係要再拍卡㗎。大家係咪覺得真係好安全、好 secure 呢？跟住呢，我哋就橫過呢一度呢，嗱有啲地氈啦，咁跟住再行過去呢，右手邊呢就有一個 library lounge， 我等就會同大家去睇㗎啦。左手邊呢就有個庭園，然之後再跟住呢個走廊直去呢，就會見到我間房㗎啦。大家係咪睇呢個走廊呢？同埋睇呢個外牆已經覺得哇，呢個酒店好有 feel， 好靚啊！真係急不及待要入間房去睇下啦。拍卡，然之後呢要敲敲門，呢個係我嘅傳統嚟嘅。倒數3、2、1，嚟啦！入嚟啦！哇，好大好靚嘅呢一度，我哋睇下呢度有啲咩先。一入到嚟咧，發現呢間房咧分開咗2個位嘅，就係有一個廳同埋有房嘅位置。咁啊，首先睇下廳呢個位置咧，就有一張好大嘅 sofa， 有啲好舒服嘅 cushion。哇，佢仲有咧好貼心咁預備呢個毛氈俾你咧，可以坐喺個 sofa 度咧，好 chill 咁樣樣。即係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坐喺度咧，哇！跟住咧再冚埋呢個毛氈咧，真係哇非常之 cozy 啊！尤其是而家冬天咧。哇！福岡今日好凍啊，0度啊！咁然之後我哋再睇翻呢邊，當然有張台仔俾你我嚟做嘢或者食嘢啦。咁好多嘅空間可以擺好多嘅篋啊！咁呢度呢，就有張書台，咁啊俾你做嘢嘅。咁咧另外呢度有個窗簾就好搞笑嘅喎，佢咧呢個窗簾咧係可以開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呢。入邊嘅人咧係，睇到啦，你見到開咗係啦。咁喺出邊嘅人咧係可以睇到入邊可以睇到出邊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啲設計有啲奇怪，點解會俾人睇到入邊嘅咧？咁當然要即刻閂咗佢啦。然之後喺門口喺隔離咧就有一個好細嘅 pantry， 但係咧佢呢度所有嘅嘢咧都係任飲噶，包括呢支水啦，仲有紅酒啦，仲有入邊有茶包啦，有咖啡啦，仲有呢啲嘅 snack 啊，煎餅呢啲。仲有咧，睇下佢嘅茶杯咧，哇，好靚啊，大佬！所有嘢都好靚，全部咧係超級無敵高級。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雪櫃，哇！佢入邊啲雪櫃嘅嘢咧又係任飲㗎，你睇下，有一支香檳，你睇下，係啦。另外咧就有白酒，同埋有啤酒，跟住咧有個好靚嘅烏龍茶。水啦，呢啲好普通嘅嘢，咁啊仲有啲 ginger ale 啊汽水咁嘅嘢啦，咁啊有啲果汁，同埋咧有呢個補抗力，仲有呢個應該係氣泡水，唔係呢個 tonic water， 咁呢啲全部都係任飲嘅，非常之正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快啲睇下間房啦。咁咧就係一張 king size bed 啦，其實應該都唔係 king size， 我諗呢個係 queen size， 唔係太大。但係都 OK 夠瞓嘅，咁啊兩邊有床頭櫃啦，咁牆上面裝飾就係咁嘅。咁夜晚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閂埋呢一個，咁就會有私隱啦。咁樣唔透光啦，但係其實嗰邊都冇光透過嚟嘅。咁我哋而家朝頭早，我哋就打翻開先。然之後呢張床咧都好大㗎，一定夠瞓嘅。喂，咁啊你自己可以喺度碌下，再望過嚟咧就係。又係有張台同埋凳啦，俾你食嘢。呢個電視就巴閉啦！你睇下呢個電視咧係唔知幾多寸啊？我諗都有60幾70寸，係勁大部電視啊！你睇我而家係睇緊呢個田圖早3部嘅，係啦，我 live 緊啊！呢個時間香港時間真係超級無敵大啊！望翻全間房嘅景色就係咁樣啦。最特別就當然係呢間酒店係咩啊？有露台啦！你睇下，雖然咧而家天氣真係好凍啊，咁我都唔打開太耐啦。但係咧喺日本竟然有呢個
有露台嘅酒店啊，係咪發緊夢咁啊？好似你睇下，哇，正啊，好靚啊，耶！咁啊可以睇到好多風景，你會見到成個天神區嘅風景啊，有天神嗰條街啦，咁啊對面就係 Parco 啦，係啦，仲有 Ritz-Carlton 喺對面，咁啊仲見到海景添啊！咁今日個天好靚，睇下有耶穌光，真係好靚。我都要自己打張卡先，你睇下，好靚啊！不過有啲背光，但唔緊要，好靚嘅景色啊！閂翻埋呢度閘，我哋就繼續睇下房嘅其他位置啦。大家見到咧，床對住呢度就係一個廁所，有2個星盤，非常之方便，有好多嘅配件，乜都齊全。仲有一個咧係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呢個咧 skin care 嘅 set 啊，夜晚用俾大家睇。打開佢咧就有2 set 嘅，首先咧就梗係要搽啲 toner 喺塊面度啦，然之後咧佢就有呢個 serum， 即係一啲精華液。咁大家唔好學我，因為咧好粗魯，我不停捽落嗰塊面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再搽啲 lotion 啊，因為咧日本真係好乾啊，塊面好需要滋潤。我哋繼續 room tour 先。另外就有好大塊鏡啦，有2塊，咁咩都有噶啦。另外就有個衣架，不過就冇門嘅衣櫃啦。咁你可以放到個篋喺呢度。另外咧就有啲睡衣啊、拖鞋，你睇下好靚啊！仲有咧呢個可以俾你噴啲衫會好香咯，襪都有啊！你睇下，真係乜都齊全啊！咁我哋一陣間就再去睇埋個廁所，但係廁所隔離呢度咧就有一個全身鏡。另外廁所對面咧就係浴室啦。咁一定咧係會有浴缸嘅，哇好靚啊！啲係咪雲石啊定大理石呢啲叫做？咁佢個浴缸唔算係好大啦，咁有個企缸嘅位置，有 rain shower。咁咧呢度其實係冇風景睇嘅，所以就算你開咗個簾咧，其實係望個板。其實我覺得呢度有啲嘥咗咯，我覺得如果有景睇就會好啦，因為對面其實都冇人望到過嚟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浴室，哇！唔算話好大，但係都非常之夠用啊！另外就當然有啲 shampoo 啊、conditioner 嗰啲啦，好香嘅全部都。咁浴室就係咁樣啦，跟住我哋就要去睇下個廁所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廁所，雖然咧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最好就係有咩啊？有個智能馬桶嘛，哇！你睇下佢會自動打開嘅，幾咁方便。懶人咧就啱晒啦，咁你就可以坐喺度啦。咁你去廁所嘅時候咧，梗係要閂埋呢道門啦。咁其實空間都算唔係話太過 claustrophobic 嘅，都 OK 嘅。不過就冇窗咯。如果你好驚臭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佢呢度咧新嘅紙巾咧整完之後咧，哇！佢會吸佢 logo 喺度啊，好勁！咁當然佢係智能馬桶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掣，大家都知日本係咁樣噶啦。你問我呢間酒店值幾多分咧？1至10分，我話俾你聽佢10分啊！原來呢個咧係我之前住對面 Ritz-Carlton 睇住佢起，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啊！2年前我住對面嘅 Ritz-Carlton，望住呢度，原來咧2年之後我就喺呢間酒店入邊，同埋佢嘅設計裝飾，你都見到係非常之咁靚，有個大電視喺我眼前。爭啲唔記得講啦，你睇下廁所個頂咧係好似嗰啲舊嘅日式屋嗰啲屋頂設計。係非常靚，我覺得真係好有心思啊！咁啊，真係成間房我同大家轉個圈睇一次，360度，非常大，非常夠空間，非常乾淨，同埋不得不讚咧佢個 lounge， 哎呀，同埋不得不讚咧佢個 lounge 真係超正咯！佢早晚都有唔同嘅嘢食啦、嘢飲啦，即係唔會食飽你嘅，但係係一個超級高享受，都唔知點樣形容啦。哇！呢度係有個 lounge 啊，你睇下係咪好恐怖啊？好靚，而且佢最方便係咩啊？我打開房門行過嚟，中意攞咩就攞咩，食咩就食咩，又可以拎翻入房喎！哇，簡直係一級享受啊！一大早梗係要飲杯 Americano 啦，新鮮嘅
榨汁機啊！佢呢度入邊有個橙啦，哇，切得好靚。跟住你睇下，橙係咁靚。跟住將呢個嘢，擺入去。點啊？咦？唔知點喎？佢呢度鎖住。原來後面有個掣嘅。爸，咦？佢兩邊嘅？我一邊係啲渣，咁搞笑嘅。你睇到啲渣跌落嚟，呢度就係嗰啲新鮮嘅橙汁啊。原來咧呢個橙咧係淨係揸到咁啲多嘅橙汁嘅啫，都幾搞笑喎。就係有咁多啦，飲一啖試下先。哇，甜喎！哇，唔係完全唔係平時飲嗰隻橙嗰啲酸嗰啲啊，真係好熱！大家飲杯 ，Cheers， 早晨。而佢呢個 lounge 咧早晚都唔同㗎，下晝同埋夜晚咧都有唔同嘅小食，好似而家咧你見到佢有啲好似 appetizer 咁嘅嘢啦，番茄啊、ham 啊咁樣樣，哇真係好開胃！最重要係咩？我最中意嘅 champagne 啊，而且咧都仲有紅白酒嘅選擇。夜晚個 lounge 咧係會有 whisky 飲㗎，係呢隻招倉阿 Sakura。唔知可唔可以飲同埋貴唔貴咧？我哋間房咧一行出嚟咧，有呢個咁嘅庭園景。呢度嘅酒店呢個概念咧，係根本就係好似一個旅館咁樣樣，而且佢仲有呢個大眾浴場啦。咁所以其實佢係做到好似好溫泉旅館嘅 feel。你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哇！簡直係城市嘅綠洲。黐線！哇，一直行，仲有啲凳俾你坐，我哋一陣間出去坐下。希望唔好凍死我啦！出唔出得去啊？哇，出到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哇！希望我唔會出到去入唔返去啦。哇！我而家隻腳好凍啊！落雪啊！不過好可惜咧，只係落咗呢幾十秒咋，唔緊要啦，有落好過冇落。咁再行過嚟咧，呢度都係有兩張凳，同埋仲有張貴妃椅啊！喂，真係要坐下啦。我真係冒住呢個寒風咧，單位數嘅度數同大家拍片。佢呢度咧仲有個房仔俾你用，唔知係我哋做咩喎？開唔開到㗎？俾你喺度 hea 喺度超，我真係用到喎！哇，有暖氣，跟住有張凳。其實間房咁靚啦，都仲使乜坐出嚟啫？咁呢度有個 area 唔知做咩，但係呢度有個可以俾你同啲 friend 喺度傾偈咯。但係其實喺間房已經夠正啦。咁你坐喺度望住呢個景咁樣樣，都唔係特別啫。佢呢度 surface 個姐姐好有心啊！你睇佢將個公仔擺喺兩個枕頭中間，而我換咗呢個睡衣，因為我要準備佢咧大浴場啊！你睇佢呢件浴衣呢，係咪真係好有文青 feel？ 我要轉多幾個圈俾大家睇啊！讚下我啦！佢呢度同溫泉酒店一樣啦，都分咗男湯同埋女湯。不過大家都知道入邊唔可以影相，所以呢，我就唯有用佢官方嘅照片俾大家睇下入邊，可以見到一個露台。我真係唔着衫走咗出去㗎，好凍啊！嗱，呢度有個樓梯上去 lobby 嗰層啦。第一日帶住行李呢，我哋就搭 lift，但係其實呢，18樓可以直接行樓梯上去19樓。19樓呢都有好多其他嘅房，不過就冇我哋咁方便可以直出庭園同埋直接去個 lounge 啦。咁跟住經過呢個門呢，你就會見到我哋琴日 check in 嗰個地方㗎啦。哇，都幾靚㗎，可以睇到好無敵嘅景色。而且呢，你睇呢度真係可以俾你圍爐取暖㗎。佢仲有一間餐廳㗎，不過呢，我就冇試過啦，因為日本真係有太多嘢食啦，都無謂喺呢個酒店度食嘢。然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個 gym room 嗰度睇下。好，搞掂。咁啊入去睇下。咁神秘嘅呢度，究竟個 gym 喺邊度揾極都揾唔到。終於揾到啦，原來係咁樣樣嘅呢度。哇！
都幾齊全呢度。即係其實我覺得又有啲啞鈴啊，乜都有啊，所以如果好中意健身嘅朋友咧，嚟嗰個 gym 咧都好中意嘅。不過就唔係真係容易揾咯。有好多部跑步機啦。另外呢度咧就係望住 Parko， 咁啊樓下有啲嘢，你一陣落去睇下啦。如果大家荷包夠厚嘅話，夠財力嘅話咧，你哋真係要嚟試下呢間 One Fukuoka， 因為一生人試一次啦。我諗我一生人都可能真係試一次，跟真係荷包爆血管啦已經。又可以睇呢個風景，簡直係一個免費嘅 Fukuoka Sky 啊，唔係Shibuya Sky。咁啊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影片嘅觀眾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集福岡再見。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。